睇到我哋真實每一個當下，我哋要體驗啲乜嘢，我哋要學識啲我聽過心經係啦，觀音嘅心經。因為宇宙裏面咧，我哋有好多個世界，我哋嘅外在嘅樣啦，我哋嘅身體啦，或者我哋身處嘅環境啊、工作啊、經歷緊嘅嘢，全部都係一個虛無縹緲嘅假象。我哋本身咧係叫做一個不滅嘅靈魂啊嘛。咁佛教裏面叫做如來藏啦，呢個名詞。我哋要翻去呢一個狀態，我哋係不滅嘅靈魂呢個角度去睇，先會睇到我哋真實每一個當下，我哋要體驗啲乜嘢，我哋要學識啲乜嘢，我哋點樣幫助其他人。咁所以我哋簡單一句就係話，我哋要抽個身出嚟，第三者，我哋做隻鷹咁去望我哋成件事。我究竟呢一刻呢一個角色我可以做嘅係乜嘢？我有啲乜嘢對呢件事做起嚟係最好嘅？咁我做咗呢件事我就足夠啦，需要苛求自己。